嗱，你自己睇下啦，人哋咁多人，我哋得2丁友，點同人平起平坐啫？唔坐都要坐㗎。呢次武林大會係官府舉辦嘅，武林咁多恩怨啊，就因為勢力範圍唔清楚，所以先至召集9大門派劃清界線。我哋唔去開會啊，連山頭都冇埋啊！我都唔明你點解要咁辛苦嚟維持住呢個門派。我哋闊蒼山連樹都零舍細棵個人嘅。1月飛鴿傳書翻去解散班兄弟，出嚟賣藝又好，做鏢師又好，人哋話晒都有家室噶嘛，冇話要人哋咁困身啦，係嘛？做人啊，唔好咁悲觀，凡事往好處諗，次次咪淨係得我一個人喺度諗。喂，你未做獎明之前借落我啲銀兩啦，還翻嚟先啦。萬一你連山頭都霸唔到嗰陣，逼住我哋兩師徒要出嚟各自闖蕩江湖揾2餐，江湖太大未必撞到，耕田咪好咯，學咩藝咧？你講夠未啊？有冇邊個叫你做師傅？威武啊！威武啊！佢哋話我點咗塊舞房喎。唔係啩？我哋2個人都冇房。佢話人多先有房啊，所有房俾晒大門派先啊。喂，師傅啊，我好攰喎，孭咗成日嘢。睇你㗎，因為佢哋上路帶咁多書先嚟，而家上機考試啊。我今次同你出嚟啊，先知道我哋咁冇地位。你呢個做掌門啊，認真失威啊！係啦，唔好廢話連篇啊！去揾主辦人商量下，喺度等我。真係托慘都唔識轉駁嘅。上台就知位坐下底。做乜行咁遠㗎？柴房你係啦，哎呀，瞓得安安樂樂唔好咩？嗱，住得太好啊，費事人妒忌啊嘛。咧是非又多。哇，越嚟越冇規冇矩喎你。嗱，呢次武林大會係嚟談判㗎嘛。嗱，我點倉派門派又咁細，人丁又咁單薄，想爭唔嚟啦。你話係咪啦？唔出嚟見識過，嗱，都唔知我哋咁冇面。